大家好，今次介紹嘅呢條水晶咧，幼稚園都可以 handle 嘅呢個價，就係紙晶嚟嘅。咁佢雖然平，但係咧紙晶嚿紙啦，要睇佢係啦。呢種咧都好密色噶啦，好濃色噶啦。好啦，咁紙晶有啲咩功效咧？咁其實都係關學生事嘅。咁佢可以增強呢個記憶力啦，同埋幫助呢個提升智慧啊咁樣嘅。除咗呢啲學習上嘅功效之外咧，仲可以招正財啦、招貴人啦咁樣嘅。咁咧仲有一種就係可以提升呢個嘅事業運啦，因為佢可以幫助你呢個社交嘅。咁咧紙晶嚟講一定要夠紙先啦，好似頭先咁講，呢條幾深色，睇到係啦，夠晒深色啦，睇埋個 size 啦，8.2 m 到啦，係啦，呢個幾精緻嘅 size 嚟嘅，所以戴上手咧都係 OK 嘅，一定靚啦，咁紙喎，又有神秘感喎。好啦，紙晶咧就雖然平啫，但係佢功效係 OK 嘅，幾好嘅，幾多功效嘅，係啦。咁佢平都係因為佢產量夠多嘅啫。好啦，咁今日介紹嘅紙晶就係咁多啦。中意我哋條片嘅都係可以 like 同 share 嘅。咁如果想占卜啊，或者知道佢哋嘅詳情多少少咧，都係喺下邊留言區揾翻我哋嘅 IG， 然後 DM 我哋啦。咁都係嘅，跟得貼啲就可以 subscribe 埋我哋啦。咁多謝大家啦，拜拜。